啊又玩刷屏，咁你唔好咯。阿門阿陳屋門同阿陳屋雞頭花生開波幾開心啊！不如幫我打2個字開心，鬼打鬼就啱啦。阿何馬話啲黑網台想搞死佢咧，冇可能嘅。但係啲黑網台係咪滅絕人性咧？咁啊未至於，都係揾食啫。阿陳屋雞頭啲為揾食啫，係咪啊？佢一樣嘢分開100集嚟講，唉，跟住佢耐唔耐去撩下嗰個咁樣嘅死人阿慘白，撩佢兩嘢，阿慘白哎呀好舒服啊，咁又爆啲嘢佢聽係嘛？啊又整100幾十佢使啊，請佢出嚟飲杯啤酒係嘛？整杯奶茶咁啊，慘白又爆料俾佢，佢養住慘白嘅，所以呢個陳屋雞頭花生飲乜你又唔係慘白嘅呢個幕後金主啫，100%係啦，係咪啊？啊佢養啊3000養阿可伯，有陣時佢而家直接跳過3000，直接就埋咗可伯身，攞料啦，梗係歡迎各位啊！喺屋企直播同大家講緊古仔先好嘛，吹吹水先好嘛。吹吹水先，你未收到啊？唔出奇嘅，遲1日半日啦，舒服晒。涼風又順秋，月無邊歸我思嬌嘅情緒，好比度日如年。雖則我唔係玉，樹林風蕭，灑色倜儻，呢度選咗。但係我有廣闊嘅胸襟加強勁嘅臂彎。我放咩？我放麥冬啦、椰棗啦，仲有就係茯苓啦，同埋有2條蟲草啦。唔係生咁粗，我唔知做咩咧，唔知係咪處嫂狼得滯咧？咁耐冇見，1個禮拜見一次，係狼啲嘅咧。原諒佢啊，你哋原諒處嫂嘅，打2個字原諒。好彩處嫂唔喺樹啫，佢冇聽到我講嘢，聽到我講嘢揼實我啦佢。原諒啦係嘛？嗱，原諒你啊，處嫂。咁唔係啊，唔係邊個啊？除咗處嫂仲有邊個啊？一係我自己搞嘅，我冇咩印象，我自己搞嘅。一係就處嫂，係咪先？河馬搞嘅。玩嘢係嘛？冇玩嘢喎，靚仔，我話俾你知喎，兜巴升你啊！我哋講，處仔越嚟越後生啊，越嚟越男人味啊！阿姨搞嘅，邊個阿姨啊？你唔好搞嘢喎，隨緣，會唔會係你搞啊？我頂你嘅掣，哎呀！好攰啊！今日做咗個幾鐘頭 gym， 又舉啞鈴，又哎呀，又拉嗰嚿嘢 ，Luther 啊，下身就游水，哇！突然間個胸肌，突然間覺得脹晒，舉啞鈴，拉做嗰個力量，做咗4、5組，一組20個，最尾嗰2下。係咁樣嘅，我冇請私教啊！我喺我之前有個朋友做教練做私教嘅，我嗰度我嗰陣時存咗1萬蚊入去嘅，大概仲有7000蚊未用。但係佢嗰個健身室咧離我呢度好遠啊！離我呢度好遠，中山有個叫金鑽酒店，唔知你知唔知啊？佢喺金鑽酒店嗰度，咁我冇用。夏天嗰陣時諗住用噶啦，問佢個游泳池幾時開，嗰陣時5月份佢話未開。咁啊！結果而家冬天啊，都未去過揾佢一次。但係基本嗰啲嘢我係識嘅，佢教過我嘅。我上咗可能都有10零節嘅，佢嗰度係啦，就咁啊。到而家冇用過幾年㗎啦，已經好似口罩前嘅添啦，陰公1萬蚊，而家仲有7000蚊喺度啦，200幾蚊一堂課啫嘛，10零節咪用咗3000蚊到啊，係咪仲有7000蚊喺度？講下煲湯點啊，林嘉欣 keep fit 每日照係啊，康華路啊，冇錯。開播講故事，好嚟幫手分享直播間，分享完直播間嘅翻嚟打個333，call 齊啲朋友翻嚟 ，call 齊啲老友翻嚟分享直播間。呢個號咧，所以我覺得咧，我自從講古仔，我越講古仔咧，呢個號會越少流量啊。因為點解咧？講古仔佢唔推人啊。呢個號以前流量唔錯噶嘛，2號咁，因為我大號又違咗規嘅，經常性違規啦。咁我處嫂個號咧，我唔想登佢個號嚟播啦，因為我登咧佢用唔到微信啦。
咁然之後咧就開呢個號啦。呢、個號咧咁嗱喺公司播嘅，本來呢個2號係咁啊，而家好啦，就預咗嚟講故事之後咧，開始個流量越嚟越差啦。即係證明咧唔可以咧淨係齋講故，就一定要賣貨嘅。佢平台係咁樣嘅，如果唔係會越嚟越差嘅。你睇下得400幾人，你開咗成10分鐘啦，差唔多差唔多7分鐘係啦。唉，好慘啊，真係冇流量啊！咁啊，希望大家幫手俾啲流量啦。今日啲天氣啊，真係啊，都幾麻煩嘅，一係就凍，一係就熱。剝咗件衫就有啲凍，着住件衫就有啲熱。佢老闆啊，真係剝咗先，等下凍先着翻。好，咁就嚟啦喎。好，因為有幾日冇同大家跟進河馬嘅事啦，所以同大家跟進下河馬啦。最主要咧，河馬咧就有講到幾樣嘢嘅。咁啊喺3日前開始咧，佢就已經咧就係開始發翻貼文噶啦。有冇同你哋講過貼文啊？有冇啊？知道貼文嘅內容未啊？知道嘅打1，想知嘅打個8出嚟。多謝崔時寶寶嘅麥超，最乖你啦，崔時寶寶你真係佳啦。多謝你啊，粉絲爆爆，崔時爆爆，你真係好佳啊！係啊，未點奸字嘅朋友點個奸字啊？未知係嘛？好多人都未知。咁我同大家講講啦，好嘛？嗱，咁啊先講3日前嘅貼文啦。3日前嘅貼文咧就係咁樣嘅，佢係咁講嘅啦。佢話情感專家話，一個心地善良嘅女人，如果佢嘅前半生沒有遇到那個心痛她的、懂得她視她如寶的男人出現，那你相信她的後半生一定會過得好幸福啊！即係話，佢意思話一個心地善良嘅女人咧，如果佢嘅前半生咧冇遇到嗰個好男人咧，咁佢下半生就會好幸福嘅喎。喂 ，Hello Venus 你好，專家係嘛？係會唔會咧？呢樣嘢成唔成立咧？即係你上半生越唔幸福，你下半生就越幸福咁樣啊！佢真係都即係俾人哋洗腦洗得幾勻循㗎嚇。老天從來不會辜負一個善良的女人，一定有一個像太陽一樣溫暖的男人，踏着七色長雲來到她的身邊，好好地愛她照顧她。所以呢隻咁嘅肥婆咧，我同你講冇得救㗎啦！你打個鳩鳩鳩出嚟，阿婆你講乜鳩啊？冇啊！我見到有兩個人調閪喎，咁即係嗰個古仔啊！阿婆人哋調閪關你咩事啊？冇係喎，佢哋一個有鳩，一個冇鳩喎。唉，阿婆咁調閪梗係咁噶啦。冇係喎，佢哋有鳩嗰個就冇出聲喎，冇鳩嗰個嗌到好大聲喎。真係冇得救啊！呢個河馬。冬蟲夏草等等一定有，等等上俾你。即係佢除咗男人同埋錢咧，佢冇嘢講噶咯喎。我小喇叭你阿花真係你隻咁嘅死河馬。我講真一樣嘢，喂，你即係我即使你冇講大話啦，你40幾歲啦，我當你好吧，45、6歲，P 你嘅 K 啊，結咗19幾次婚，你一開聲又係講呢啲咁嘅閪嘢，係唔好意思，爆咗句粗口添，對唔住。冇啊，呢排咧冇辦法啦，因為嗰啲咁嘅死人 YouTuber 嗰啲咁嘅死人黑網台成日鬧我咧，鬧到咧我成日用粗口鬧翻佢哋，之後而家慣咗直播講粗口添，揦嘢啦今次。下次一講粗口你提醒我唔好講粗口啊，知唔知啊？定係你中意處仔講粗口啊？中意處仔講粗口會打個粗字，處仔你唔好講粗口啊咁樣啊，咁你就打個不字。到底你係要粗定係要不？可唔可以要粗啲嗰條筆啊？要粗啲嗰支筆得唔得啊？你班衰女啊！有人叫我粗啊，有人話筆係嘛？睇嚟你哋都係講即係基本上就講個筆字多啲。嗱咁樣啦，我就唔會刻意講粗口嘅，但係有時偶爾一兩句咧，廣東人大家知道啦，廣東話咧粗口夾一兩句喺裏邊咧係精髓嚟嘅，呢啲係語氣助詞嚟嘅嚇。前兩日拍嘅蟲草未收到正常啊，起碼3、4日㗎嘛，我講過啦，大家都唔希望聽太多粗口。係啦，你哋聽粗口咧就去甩牙囂狗嗰度啊，同埋個柒屋光頭花生嗰度好多粗口嘅嚇，處仔呢度就少啲。盡量唔講啦，所以嗱呢隻咁樣嘅發瘟河馬咧，真係除咗男人同錢就冇嘢講噶啦。情感專家話，總之就係要揾男人，話踏着七色彩雲嚟到你嘅身邊，好好地照顧你啊！哇，嗰個男人就你前世未見過男人咩河馬？你條 P 機係嘛？你上半生唔係 ，sorry， 上半身定上半生啊？上半生係啦，你已經做咗20幾年啊，可能話唔係30幾年。你老闆咧仲喺度發男人汗。啱唔啱啊？處仔講得啱嘅，打2個字支持。馬油未收到好幾日啦，你點落去嗰個訂單嗰度問一問嗰個客服好唔好啊？
正常嚟講3、4日就會收到貨，如果超過4日都未收到貨，你問客服啊，唔好意思啊 ，OK， 繼續嗱，我唔答呢啲嘢住，盡量講晒古仔先，10零分鐘講個古仔，跟住好啦，第2條啦，嚟咯喎，第2條又嚟咯喎，睇下個 PK 講乜嘢咯喎，3日前嘅第2條啦嚇，好啦，有人問啦，嗱個 PK 咧就唔係用冒號嘅喎，佢係用分號嘅喎，所以你話佢有冇讀過字，有冇讀過書㗎？啊，總之每一句説話後邊咧，唔理你係逗號定乜好，佢而家乜都唔使咧，就用個句號。小喇叭真係你，我就好聰明嘅老娘就好聰明嘅。哎呀，我拱兄弟姊妹，我老豆老母都話我最佳嘅，我最醒，我最聰明嘅。其他嗰幾個咧，佢哋就好蠢嘅。佢話自己最聰明，慘啊真係，聰明到咁嘅程度。佢老闆啊真係，呢條河馬不鳩之所謂。嗱，阿財哥，你唔好引我講粗口啊！不知所謂，你不知所謂，唔好加個鳩字啊！咪等間又話喂係咪搞啊咁啊揦嘢噶啦嚇！有人問孤獨是好事嗎？如果我們找不到合適的人，遇不到真心的人，也等不到那個堅定選擇你的人，那就一個人走吧，一個人走完自己的生命道路。你看啊，一個人的孤獨是自由，兩個人的孤獨連自由都沒有。這個世界沒有人因為單身丟了性命，但卻有人選錯另一半而滿地雞毛，所以有時候失去比擁有更踏實。咁你失去多啲啦，好嘛？假如你揾不到雙向奔赴的愛，還不如盡情享受。唉，唔好呢啲真係佢都唔知邊度抄翻嚟嘅，唔好理佢啦，好嘛？呢啲嗱呢度啦，跟住又嚟一條啦，就呢啲咪歪理啦。佢話婚姻預測，馬油收到好評係嘛？金子公金老隊啊，金老隊，嚟打2個字河馬。互動下先，河馬打出嚟，可伯仲對佢唔算好啊，係啊，底褲都同佢洗埋，又同佢係咁執肚腩，執腳趾尾，係嘛？洗底褲啊，仲跟佢一齊翻頭嫁，帶埋佢老公翻頭嫁做油餅老公，你仲想點啊？同啲仔女反晒面就係因為你咁嘅肥婆，唉，真係係咪先？好難講，0.2睇下夠唔夠？我哋正常嘅規格係0.2，大概0.1到0.2啦。你覺得如果唔中意嘅，可以退翻嚟，攞起一條食咗佢，其他退翻俾我。7天冇退仲有運費險㗎嚇。嗱，佢係女人嘅女人婚姻越差嘅女人福報就越大喎。聽過這句説話嗎？梗係未啦，你都癲嘅。婚姻差就福報大，你係咪傻啊你？東拼西湊係咪啊？晚上好啊 ，Winnie。繼續啦喎，佢話婚姻越差嘅女人咧就福報越大，聽過呢句説話嗎？我告訴你，有很多被壞男人傷透心的女人，其實他們都是老天爺，佢老闆老天爺有句號喎，咁啊我頂佢個肺啊，係老天爺追着餵飯吃咧，你咪黐線啦！你咁死人發雞盲嘅死人文盲嚟嘅真係，即係咧你咁樣出去咧，你咁樣出嚟公個頭出嚟咧，俾啲即係嗱講真，我都承認嘅，承認乜嘢咧 ？YouTube 嗰班都係黑網台多嘅，我係承認嘅。特別嗰啲咩毒花生啊，咩柒碌光頭龜頭嗰啲啊，咩毒導遊啊，乜甩牙梟狗嗰啲，全部呢啲咁啊真係超級黑網台咧，跟住冇良心啦，冇底線啦，係咁喺度搞事啦，係呢啲人嚟噶。但係你咁樣嘅文化水平，你出嚟係咁樣喺度公個頭出嚟，你真係影衰大陸人啦！咁啊，死人臭河馬真係抵死嘅，真係。即係香港人就鬧佢佔用晒香港啲資源，我哋內地人就鬧佢你影衰大陸人啊！阿柒碌河馬真係唔爆佢粗口都唔得，認唔認同啊各位？你咁嘅公個死人頭出嚟，唉嗱，你貪錢冇問題噶，你拋個身出嚟做都冇問題。呢個世界好多女人都係貪錢，拋個身出嚟做，但係你唔好咁高調啊！你高調得嚟，你唔好咁渣，你渣得嚟，你唔好咁文盲啊！文盲得嚟，你唔好咁口臭啊！係咪啊？讀最新嗰條啦嚇，嗱咁佢又鬧嗰啲所謂嘅黑網台喎，嗱佢出嚟鬧啲黑網台喎，咩咧？河馬講咩咧？河馬講黑網台啊，佢話各黑網台黑心滅絕人性，煽動黑粉想搞死我死咗對你哋有咩好處啊？呢句説話有啲道理喎，咁但係咁樣黑網台係咪想搞死你咧？嗱，我覺得唔係嘅，啲黑網台冇可能想搞死你嘅。特別嗰啲咪柒碌光頭花生嗰啲阿水嗰啲唔好意思，阿水唔關事啦，對唔住阿水哥嚇，唔提你啊，因為阿水咪講完噶啦，我哋唔會再講阿水噶啦嚇。阿柒碌龜頭花生嗰啲，梗係唔想你阿河馬咁快死啦，佢死咗佢有撚流量啊，佢乜流量都冇。你等間我俾你聽嗰柒碌光頭花生嗰啲直播，咦講半日都唔知講乜撚嘢。哎呀 ，sorry 又講咗粗口添，對唔住。你哋做乜唔提我啊？
上蟲草9個9一條係咪？等等先啦，講陣間古仔先啦，人哋等咗好耐好多晚冇古仔聽啊！你講粗口好順口，唔係你早排咧同阿柒碌龜頭花生咧，係嘛喺度對鬧嗰陣時練就咗我啲粗口，已經去到出神入化嘅地步啦。上聽古仔先 ，OK， 古仔先啦。阿米雪，歡迎米雪。金總做咩啊？金總，好啦，咁啊嚟啦嘛。咁所以咧嗱，佢話啲黑網台，阿何馬話啲黑網台想搞死佢咧，冇可能嘅。但係啲黑網台係咪滅絕人性咧？咁啊未至於，都係揾食啫。阿柒碌龜頭啲為揾食啫，係咪啊？佢一樣嘢分開100集嚟講，唉，跟住佢耐唔耐去撩下嗰個咁樣嘅死人啊慘白，撩佢兩嘢，慘白，哎呀好舒服啊，咁又爆啲嘢佢聽係嘛？啊，又整100幾十佢使啊，請佢出嚟飲杯啤酒，係嘛？整杯奶茶咁啊，慘白又爆料俾佢，佢養住慘白嘅，所以呢個柒碌龜頭花生有乜理由唔係慘白嘅呢個幕後金主啫，100%係啦，係咪啊？啊，佢養啊3000養阿可伯，有陣時佢而家直接跳過3000，直接就埋咗可伯身，攞料啦，梗係。講下語氣助詞冇問題啊！呢首歌金總唱得好好聽係咩？佢講你都好多集唔知係嘛？係。嗱，我同你哋順便帶多一句，我已經報咗警啦。我星期一我點解星期一先喺香港翻嚟？因為琴日啊，跟住我去咗新會嘅，因為我仲要去報警。我朝早我起身起得好晏，食完早餐又試太攰，又試再瞓過，一路到中午我先至去報警。咁啊去啲差人嗰度搞咗好耐，咁啊結果咧暫時都係立唔到案住。唔夠清楚啊！條片拍得暫時立唔到案住，咁啊不過冇辦法啦，亦都唔想嘥我自己時間啦，有鳩佢啦。呢啲人等天收啦，好唔好啊？阿門話佢等天收，等間俾你睇下。拉咗佢未啊？未啊，黑龍拉唔到啊，暫時拉唔到啊吓。OK 嚟啦，繼續你打2個字河馬，繼續講埋出嚟先，等間俾大家聽嗰隻咁嘅柒碌龜頭花生嘅嘢，好唔好啊？好，你聽埋河馬鬧黑網台先啦。跟住咧，河馬就話咧，我屎咗啊，對你哋有咩好處嗱？如果河馬真係屎 Q 咗咧，黑網台就冇得撈噶啦，接埋噶啦。我同你講，特別柒碌龜頭花生嗰啲，你睇佢網台，全部除咗河馬之外，乜 Q 都冇嘅。係啦，咁佢如果冇咗河馬咧，佢就屎硬噶啦。阿河馬話：我曾經講過一句説話，呢句説話就係乜嘢啊？呢句説話就係打工係平民，大家記唔記得先？你哋班咁樣嘅屎仆街黑粉啊！你哋想我好似想老糧好似你哋一樣啊？想我打工得個2、3萬一個月啊？你哋想創你嘅心啊！老糧唔係平民，老糧係繼續啊！有冇聽過？記唔記得？記得嘅打1，唔記得嘅打0，係嘛？咁咪你自己講啊嘛，河馬嗱，咁聽下佢點樣解釋咯？Yeah, I see 係咪 Jackie？Yeah, I see。我同劉晶嗰單嘢點啊？我同劉晶嗰單嘢我告人咗1審啊，兄弟！而家有人唔服上訴，我已經交咗訴訟費，俾埋律師費，然之後而家等傳票開2審，好唔好啊？搞掂晒之後一定會公諸於眾，將呢單官司由頭到尾嘅始末同大家介紹一次，匯報一次，咁就算啦，呢單嘢就 finish， 好嘛 ？Close file， 以後唔好再講，得唔得？可唔可以？可以打2個字支持。Excuse me 做乜嘢啊 Jackie？Excuse me 做乜嘢啊 Jackie？ 好啦，咁佢話我曾經講過一句説話，就係打工嘅係平民。嗱，聽下佢點樣解釋，聽下河馬點樣解釋好嘛？想聽嘅打個1，就係聽下河馬點樣解釋呢單嘢，到底佢點解鬧嗰啲普通人？你哋呢班咁樣嘅死人你哋想老糧做平民啊？打工得個2、3萬蚊個月啊？老糧揾1萬億㗎，你吹冰棒我仲要開銀行1萬億夠唔夠？1000億夠唔夠啊？係咪要 bank 卡先開得？到時啊，嗰個死人慘白一釘咧，我個老公釘咗之後咧，咁咧我就一個華麗轉身噶啦，係啊，我大把契家佬。永樂行細佬有少少股份啦，做乜嘢啊？咩先得淡？咩料啊？細股東係咁噶啦，冇辦法啦，冇話事權噶啦嚇。咁我又唔好阻人哋發達啦，係咪啊？呢啲嘢唔好阻人哋發達啦嚇。OK，嚟繼續。咁咧佢就話啦，我曾經講過一句説話，就係打工嘅平民。嗱，佢話呢句説話點樣解釋咧？河馬點樣解釋咧？河馬就話呢句説話咧，其實係老糧嘅我的周老師。嗱，佢話周老師係我的個 PK 啦，我的記唔記得？我的周老師，我的周老師啊！呢個説話呢，係我的周老師
喺佢演講裏邊講到嘅，因為我都希望大家學會做生意創業，可以改善生活啊。人冇錢嘅時候咧，當親人生病嘅仆街啊，真係小喇叭佢亂叉咁放標點符，我都唔知點那樣讀佢，你睇下。人沒錢的時候當親人逗號個仆街，即係話冇錢嘅時候攞個親人去當啊，值錢係嘛？即係好似爛賭椅咁樣攞個老婆當埋佢係嘛？呢個正題嚟嘅喎 ，YSY。我而家呢個蝴蝶號呢邊啲朋友仔聽到津津有味喎。我今日嘅主題講河馬喎 ，O 唔 OK 啊？即係香港嗰個網紅何太喎，中意聽你留低，冇有中意聽就門口佔咗噶啦，好冇好啦各位。係啊，個 PK 啊，即係話人冇錢嘅時候當親人喎，個仆街啊真係。其實佢意思係嗱，人冇有錢嘅時候，當親人生病呢個逗號，需要手術嘅錢，需要手術的錢拿不出，在內地沒有手術，就是白白等屎。你個 P 街沒有手術錢啊！在內地沒錢等手術，度度都係噶啦，沒錢等手術仲唔屎啊？咩內地美國唔係啊？你老闆啊，啲架佬度唔係啊？啱唔啱啊？頂佢個掣啊！喂，你好啊，你好。阿妖好搞笑，笑乸死我係嘛？咁死人文盲，真係供個死人頭出嚟，唔怪得俾香港人鬧佢啦，影衰我哋內地人啊！你個咁嘅正因咪死河馬嚟㗎，係咪啊？覺得柱仔講得啱嘅打3條1，覺得柱仔講唔啱嘅打個0仔出嚟。阿奇老闆啊，真係唔好提啲無謂人、無聊人、唔關事嘅啲人好嘛？柱仔直播間而家講古仔就講香港嗰個網紅河馬。你哋要問其他任何人嗰啲唔該，唔關我事嗰啲唔好提，真係冇文化。所以喜歡柱仔屋企直播真係好開心，好搞笑係嘛？好嗱，咁啊生病嘅時候手術錢拿不出嚟，在內地就冇錢做手術就白白等屎㗎咯。哎呀，咁係一針就屎㗎咯啊！啲連枝梗勤流啃，一針就屎㗎咯啊！阿葉醫師啊，葉主任醫師啊，就係阿葉河馬叫咩名啊？葉秀定係啦，阿葉主任醫師嚟自陽江門診部啊！黑網台顛倒黑白，挑撥是非，斷章取義，打個斷字出嚟，斷章取義個斷，學佢嘅陽江好音考似係嘛嗱，斷章取義個斷字啊，斷章取義，居心叵測，河馬詞不達意啊嗱，各位講阿門咧，嚟打2個字阿門嗰條粉皮咧，阿門嗰條粉皮真係冇料到嘅，唔係阿門啊 ，sorry 唔係阿門，柒碌龜頭花生，打兩個字花生。傾下偈講下古仔嘅，一年幽夢你點解嚟咗呢度嘅？一年幽夢你點解喺豆豆嘅？你唔係喺地球號嘅咩？一年幽夢你兩頭走噶？得你記住兩頭望，嗱啦咁啊！一年幽夢你有陣時嚟喺呢度，有陣時嚟喺呢度啊？喂 ，hello， 龍的傳人係我啊，兩邊都串下啊！你嘅一年幽夢啊！聽下佢柒碌花生幾乸無聊咯喎，柒碌花生好啊，而家好嘢啊，佢而家同阿門打起上嚟啊，柒碌花生同阿門隻抽啊，好嘢啊，精彩啊，真係。有人喺阿河馬嗰度咧，嗱佢哋嗰班人咧，咁多人聽到係嘛，都識得可以去調轉晒啲事實噶喎，又話人哋咧。講英文講得好流利，咁我就唔識講嘢喺度咁啊轉頭我哋先睇啦吓，咁啊所以咧呢啲人真係唔好信啊！菊花門先生花柳，佢自己嗰陣時有一集，你睇幾乸無聊。第一，你真係唔識講嘢啊嘛！阿柒碌龜頭花生，覺得柒碌龜頭花生講嘢係咪冇口才啊？係咪嘰嘰格格啊？咦我啊，覺得係嘅，打2個字支持。呢人哋冇話你講事實啫係嘛？第二你全部講粗口，跟住佢就阿門又話生花柳，又話生乜，阿門就話佢老婆咧就末期呢個絕症，咁啊2個喺度鬥鬧，哎呀開心咯，啱啦！有呢啲人搞震，我哋喺隔離睇，我哋喺隔離就睇熱鬧啦，係咪啊？唔關我事最好啦，唉等佢哋鬧啦，鬧爆佢啦，真係搞笑係嘛？耐之前啦，好咁我哋。嗱，阿柒碌龜頭就最驚玩，最中意玩呢啲嘢啦。佢咧就叫啲人咧去阿門個直播間，
喺阿門個直播間嗰度咧，別給平粉絲看了，老是看不見。點樣睇看不見啫？嗱，全部打晒啲花生出嚟。即係上次咧，我去追擊完阿河伯河馬之後，翻屋企喺香港直播嗰陣時咧 ，YouTube 咧係咪？佢咪叫晒啲人入嚟我直播間搞我嘅，佢淨係識呢招嘅啫，同埋砌人生豬肉。所以咧呢隻咁樣嘅柒碌雞頭咧，又喺度咧叫啲人入去搞阿門嗰個台。好啦，呢個嗱，即係呢樣嘢就即係等於咧，你就見到咧嗰啲摩羅叉同啲蘿蔔頭開波咁樣，哇！摩羅叉同蘿蔔頭開波，我哋咪拍爛手掌啊！開心到不得了。又玩刷屏，咁你唔好咯。阿門、阿柒碌門同阿柒碌雞頭花生開波，幾開心啊！不如幫我打2個字開心，鬼打鬼就啱啦，係咪啊？摩羅叉即係三哥咯，摩羅叉同蘿蔔頭開，摩羅叉同蘿蔔頭乒乒乓乓，你開唔開心先？唔使我哋出手，係嘛？最撲街嗰兩個隔離鄰舍，最壞嗰兩個唔係人嘅人咁喺度開波，咁拍爛手掌咯。陳皮新皮等等啦，大佬啊，俾我講多5分鐘古仔先啦，啱唔啱啊？覺得柱仔講得啱嘅，打個1，全屏飄1仔出嚟；覺得柱仔講唔啱嘅，打個0仔出嚟。好，咁我哋睇下阿門啊，首先睇下阿門琴晚直播嗰啲留言先啦。嗱，講埋呢一 part， 我哋就講咗阿告流先告咗啦，一審我贏晒啦，我知大家都而家等2審啊。講咗呢一 part 先啊，跟住咧講完阿河馬嗰啲兄弟姊妹，我哋先再講阿河馬嗰啲咁嘅廢貼文，嗰啲不知悔改嗰啲貼文啊。咁阿禮咧，咁又入咗阿門嗰度喎，支持阿門哥，咁啊鬧花生畜生喎，鬧得好，係嘛？咁啊，其實佢係食晒。唔好講嗰啲畜生啦，呢位朋友咁省略我嘅朋友，你講廣州邊個都好，你唔好講嗰啲畜生啦，好唔好啊？嗰啲2隻4隻腳行路嗰啲，我哋淨係講2隻腳行路嗰啲啊，嗰啲又甩毛啊，又崩牙嗰啲咧，又周圍去偷小動物嗰啲咧，我哋唔好講啊，好唔好啊？